咧就講讀寫障礙咧，佢哋會突然之間咧嗰幾個英文字母，我真係識嘅，但係我寫上嚟會調轉會喎，串啲字咧調轉咗啦，講嘢都會，寫字都會，譬如長短個長字，係啊。哥哥個哥字，可樂個可字，係咁咧佢哋係一個咧唔係好知，即係就咁去寫嗰陣，你發覺成個字反咗去嘅。但係當你去同佢講，喂，不如咁啊，你依家寫一個反轉咗嘅歌字俾我，佢哋話啊好難寫嘅喎，咁即係話咧，當呢樣嘢帶去一個意識層面嗰度咧，就係唔會亂嘅，但係就喺一個咧。做與唔做知地啊，本來我哋係自動化嘅過程裏面咧，佢自動唔到。我都係咁，譬如病理學，我就唔知點解係學病理。咁啊，明明講海南島，我都知道海南島呢啲地方噶嘛。但我望住海南島咧，我讀咗南海島嘅。你啱啱講緊嗰個咧，就係喺一個咧，你係非意識嘅層面，將一啲字咧，你望落去我兩個字識，但係個方向感有問題嘅。嗰個界定線咧，就講緊咧。就係你嗰個意識層面有幾高，而且仲有一樣嘢，受情緒影響，即係話咧，你緊張啲啊，你心情差啲啊，呢一個情況咧就會發生得更加嚴重嘅。